我試過啦，真係同我哋去西關嗰啲路邊攤啊、半戶外座位嗰啲截然不同嘅，起碼佢砌得靚啲先。誒就到糖沙翁啦，咁手工做嘅喎嚇。先後喺蛋撻同埋糖沙翁之間考慮過。據說咧有好多電視台嘅名嘴啊，都係住喺呢度嘅，有幾個都係住喺呢度嘅，我知道。早晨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朝頭早8點15分，我哋咧去63層飲早茶。咁啊，如果係老廣州就知道咩叫63層㗎啦。咁至於63層嘅歷史啊，慢慢同大家講。我哋講下呢度，呢度係白雲賓館嗰個流動餐車啊。之前佢哋都係會擺喺嗰個位置嗰度賣早餐啦，或者傍晚賣啲餸菜嘅。咁啊，而家咧直頭整埋架車啦，有冷氣，咁啊好啲嘅，因為衞生啲啊嘛，有冷氣就係白雲賓館咯。上次啊有觀眾話：你哋都唔去白雲賓館飲茶，大家睇下呢個係咪白雲賓館嘅一部分先？大佬，我40年喺度，你同我講呢度唔係白雲賓館，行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咁至於呢度就係白雲賓館喺度賣早餐咯，多人買㗎都。咁啊之前呢度都係一個賣早餐嘅檔口嚟嘅，咁啊可能因為業主即係白雲賓館啦嚇。唔租俾佢，咪自己做翻嚇，應該係咁啦。咁啊都幾企理嘅，包得乾乾淨淨咁。係最緊要衞生，係一睇就知道好衞生啦嚇。好唔好食係次要，冇錯。攞出嚟，因為睇經常見到佢哋推住出嚟嘅。係好唔好食係一回事啊，抵唔抵食係一回事，衞生方便。嚟對面咁多勾機嘅咧，嗰度啊建設6馬路，聽講幾時整好啊嚇？嗱，上次有留意我哋影片嘅觀眾，我哋都講過，我又睇下佢究竟早過荔灣湖，唔係流化湖公園早定係呢度早啦嚇？一個冇獎嘅競猜，我覺得佢會早過流化湖嗰度，唔知係咪啊？流化湖係挖隧道咯。因為呢啲有工期噶嘛，講到明一定要做到噶嘛，嗰啲係會有不可抗力因素噶嘛。其實嗰條地鐵開咗嘅，就呢段未開發。係啊。咁啊，其實成條線路咧，呢個應該係幾號線？10號線係嘛？好似係。好似係10號線啦，唔知係咪？後邊咧就我經常會出現嘅地鐵站啊淘金站啊。因為早幾日有位觀眾咧，佢話住喺白雲賓館，真係㗎，好忠實，唔好講忠實啦，好捧場嘅一位觀眾喺呢度住。咁啊，當時可惜嗰日我哋去咗增城，冇辦法遇得到。如果唔係請佢飲茶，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第21中學以前喎，而家叫咩名啊？而家叫省實越秀學校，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嚇。咁再早少少會好多同學仔翻學嘅，因為高中嘅話係會再早啲，早過小學嘅。對面就喺度勾緊啦，勾咗好多嘢喎。係咪10號線？應該係10號線。係啊。即係碌完有2、3個站開唔到，勾連唔到呢條線。其他嘅部分開咗。就係入去就係白雲賓館咯。咁有咖啡店㗎，係啊。裏邊仲有大巴落香港啊，不過而家可能啲車未到咁解嘅啫。應該係環島中港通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我話我喺度住咗40年，你哋唔信啊！以前喺呢棵樹呢個位咧，就有個 Disneyland 㗎嚇，賣迪士尼嗰啲公仔啊咁樣。中國內地當時唔係好多呢啲鋪頭㗎咋。咁連迪士尼都未開，香港迪士尼都未開㗎，所以其實都幾多人嚟呢度買㗎。咁但係就貴咯，非常之貴，非常之貴。咁而家就變翻一個公園啦，就係白雲賓館。咁環市路住呢度都幾好嘅嚇，坐巴士翻香港澳門容易咯，非常方便。掂多對面就仲喺度搞緊基建啊，不停喺度搞緊。點解話真係冇人啦？係啊，環市路啊，商業中心啊，翻工嗰啲人咧有少少急嘅，好似係去到香港。係啦，有少少即係後邊嗰啲人急腳行，未到香港咁急啊！但係真係香港係24小時㗎咋。係冇錯。呢度就翻工嗰時㗎。係呢間好食啊！如果大家喺呢度住酒店咧，可以試下呢間，好正宗，好正宗。佢食土耳其菜係嘛？嗱，有支土耳其國旗㗎。反正都係啲外國菜。部分嘅一邊係酒吧，一邊係早餐店咯。仲有呢個係
食西餐嘅係嘛？哦，都係中東菜嚟嘅係嘛？呢度咧係好多嗰啲好隱世嗰啲餐廳啊，譬如前邊咧就有個西餐廳，亦是如此。咁啊，曾經一段時間好火爆嘅，而家冇以前咁多人啦。咁啊，再行咧就63層嘅啦。咁同埋嗱，呢度見到啊，廣東實驗中學越秀學校，咁即係省實越秀學校，即係21中學啦。我咧而家已經變成應該係只有高中㗎啦嚇。咁以前咧曾經係高中同初中一齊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因為咧我身邊有好多波友佢哋都係住喺呢度附近咧，其實都係呢間中學畢業嘅。咁啊，呢間學校冇咗之後咧，即係改咗名之後咧，佢哋都哀鴻遍野，感嘆真係陰公嘅。好大嘅學校裏邊，我喺好細個嘅時候咧，曾經入過去一次啊。當時仲未唔可以入去㗎而家就唔得㗎啦。咁如果沿住呢條路一路行，咁啊差唔多到我哋要飲早茶嘅地方。咁啊地鐵站 B 出口出嚟嘅。小北就冇咁好行咯，行淘金站 B 出口會方便啲，咁啊再行前少少就到㗎啦。呢度咧就係廣州一個比較老牌嘅商業區嚟㗎啦。咁因為修建地鐵咧，確實係影響不少㗎。咁希望修建完地鐵之後咧，可以重新吸翻啲人氣啦。咁啊同埋消遣啊，各種都有。係有那麼一點點咧，似香港嘅中環㗎，那麼一點點有商業啦，市都有少少似，係有那麼一點點似嘅，有消遣嗰啲，即係酒吧啊咁樣，冇錯。甚至乎喺花園酒店後邊有個位咧，好多人都話要假裝去到香港咧，就喺嗰度影相，都係非常之相似嘅。我哋今日就唔講啦。外國係好多外國嘅餐廳咯，最多係呢邊㗎啦，唔使睇啦，外國餐廳。甚至乎航空公司都有嘅，我哋最中意嘅亞洲航空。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63層，3層就好勁啊！嗱，講下呢條路先啦。呢條路曾經有2棟樓係曾經係全中國最高嘅樓嚟㗎，嘅酒店嚟㗎。第一個咧就係白雲賓館，咁啊呢個可能年代遠啲啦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前邊嘅63層，得2間。係啦，呢個就係63層，曾經係全國第一㗎，佢都保持咗好長時間㗎。咁啊，因為又係會寫字樓啊，大家急急腳翻工啦，又準備一間新嘅酒店咯喎，應該全櫃似係。呢度以前係市政嗰啲園林設計院嚟㗎，即係譬如話廣州市政咁，你邊度要整棵樹咁樣諸如此類啦嚇。跟住佢就喺度，啲人就喺度翻工㗎喎，係政府部門之一嚟㗎。咁你而家都要租出去。佢呢度咧就叫天盛村，又好出名㗎嚇。呢條路上邊咧早餐店唔多㗎喎，呢度有一間。平時夜晚黑就做中東菜啊嘛，上邊嗰塊牌寫住呢邊咧就蒸包，喂咁樣得唔得㗎？咁佢賣個肉包咁樣，唔知啊嚇。會有好多別墅啊，你係諗唔到還是呢度會有別墅啊？比如好似呢一個咁啊，咁啊已經係好舊啊，似60年代嗰啲屋啊，似唔似咧？諗唔到喎，咁佢又唔租出去喎，業主。咁有啲嘢已經租咗出去嘅，呢啲租車公司添啊，仲有我對面銀行都多㗎，我哋驟眼見到已經有3間啦，1、2、3，因為公司多咧，佢要做結算㗎嘛，唔係全部網上邊可以做得晒嘅。再嚟呢一個別墅咧就更古舊㗎啦，真係有人住㗎，有冷氣機㗎，天盛3環路啊，呢啲唔知值幾多錢咧？如果賣出去。即係賣唔賣得係一回事啊嚇！如果真賣出嘅話，我諗好恐怖啊價錢，過億唔出奇喎，因為後邊就63層㗎嘛。我而家開多咗一間8月。我咧又有另外一段故可以講喎。廣州第一間麥當勞就喺呢度㗎啦。
咁啊喺工商銀行嗰個位置嘅以前，咁啊後來咧就可能業主加租啊，我估㗎咋，就搬咗上去上邊。咁啊呢啲唔可以冇嘅。咁至於依家咧就變咗皇冠假日酒店。曾經一段時間咧，因為投資失利，所以佢都整棟樓賣盤㗎。咁啊，好似係航空公司接咗手嘅，但唔確定嚇。喺呢度入去啦，一啲比較好嘅酒店都係會有個呢個旋轉門嘅，飲茶喺隔離入㗎，唔係喺嗰個位入嘅。呢度先啱，好似喺2樓㗎嗬。呢度上2樓嘅，我記得係2樓嘅。嗱，大家急急腳翻工㗎嘛，係咪？麥當勞應該係4樓先啱，呢個都唔做啦。喬遷啫，或者人哋賺多咗，租個大啲嘅地方咧。你哋海外觀眾啊，出去嗰陣係點樣出嘅？依家留學專家啊，專門係揾呢啲。呢個係留學。行少好多彎路嘅，不過當然要付費啦。不過如果有親戚喺嗰邊就唔使搞咁複雜嘅，係嘛？我唔知啊。好多熱門地區。係，咁梗係嘅啦嚇，唔通寫津巴布韋咩？各位觀眾，咁我哋就上咗嚟餐廳啦。要抹台啊，要趁早啊，因為天氣熱。同埋咧，成日喺入口嗰度咧，見到我哋屋企樓下啲街坊㗎啦，都即係都係住喺附近嗰啲街坊過嚟飲茶嘅啫。有個叔叔我哋都識嘅，就係住喺我哋嗰棟樓㗎。咧最出名咧就係飲宴啊，即係擺喜酒嗰啲啊，非常之出名嘅。我都有親戚喺呢度擺喜酒㗎。平時咧就茶市咯，或者飯市咯。通常咧呢啲就係點套餐嘅，162雙人餐、3人餐、單人餐都幾好喎。搭台咧有2位靚女啊，佢哋遊客嚟嘅。我哋第一次見識到咧，佢哋點嗰啲點心咧，即係10幾款啊！我見到嘅係，哇！咁啊，隔離阿姐姐咧都話：你點咁多嘅咩？咁咯。我哋係點3到4個嘅啫，唔同嘅人哋遊客，好似我哋出到外邊，我都點多啲啦，係咪先？啱嘅。佢可以打包係可以打包，或者係坐高啲嘅飛機嗰陣食都得咁嘅。我哋都係咁噶啦，馬來西亞都係打包上飛機食，人哋都覺得點解你點咁多啦，係嘛？佢嘅餐牌係咁樣噶啦。首先第一有照片就好啦，遊客就識得揀乜嘢啦。咁我哋就話成日見住啫，有啲咩有棉花雞喎，有鴨腳扎喎，雞腳扎都有喎，好傳統喎。粉果喎，金錢肚喎，野菌餃喎，牛肉球喎，喂幾多嘢喎，幾多特別嘅點心喎。咁我哋叫飯係嘛？鳳爪排骨飯，老婆揀咗個牛肉球，係牛肉球，同埋腐皮卷啦。雞球大包啦，我哋再點咗個韭菜餃，牛肉腸粉，我哋會再點多一個甜嘅，連蜆芥鯪魚球都有啊！即係其實咧食早餐嘅點心就好少啊，不過有嘅話，如果我遊客我都會點。杏仁茶15蚊位，蘿蔔糕啊，蘿蔔糕都好啊，瀨粉，不過老婆話想點個甜嘅，呢個好喎，芝麻卷嚇甜嘅。蛋撻都可以喎，同埋懷舊沙翁球心啊！我哋點過一係沙翁球，一係蛋撻啦。甜嘅話，咁阿姨咧，姐姐咧就過去同阿靚女講咗話：你唔使點咁多㗎，咁好好笑。咁講翻先頭63層嘅歷史，我哋而家就有63層啦。咁廣州人咧就叫廣東國際大廈，即係呢棟樓啊就叫63層嘅。
咁啊91年咧就落成。咁其實我哋咧搬嚟呢度咧，亦都係91年、92年之間啦嚇。咁啊當時啊中國大陸第一高啊，即係包括香港啦，係咪？包括台灣、中國大陸 OK， 同埋全球最高混凝土結構嘅building嚟嘅。咁啊，去到97年先至俾中信廣場再次打破。但係中信廣場係勁，因為呢度咧最高咧係去到200米嘅，呢度咧係390米咁勁㗎嚇。咁啊87年咧就動工啦，91年竣工，92年7月就開業啦。咁啊好巴閉㗎喎嚇，好可惜啊，因為佢係98年啊廣信破產，咁啊大廈咧就拍賣啦。開價20億，一路縮水11億3千萬成交。咁然之後咧，再新接手咧，再洲際酒店接咗手，原來係咁咧就改咗名啊，廣州中心皇冠假日酒店，繼續咧就做5星級酒店同埋甲級寫字樓啦。好彩啊，之後嗰幾年就樓價升啦嚇。好彩啊，起碼資產升咗先啦。後咧，如果你嚟到廣州，老廣州咁，你皇冠假日酒店咁啊，司機哥哥可能會一頭霧水啊，或者佢會再次同你確認咯。又或者你講廣東國際大廈咁，有啲都會識嘅，但係都係唔夠。你話去63層熟悉㗎啦，你同老廣州講去63層，咁佢哋知道就係呢度㗎啦，環市路咁嘅咯。點咗呢啲啦，咁啊最尾加嗰個糖沙翁咯，而家係6折嚟嘅，咁啊茶位就唔打折，咁即係譬如話糖沙翁咁咪12蚊不到咯，係嘛？煎韭菜餃咁咪就係12蚊不到咯，都抵食嘅，冷氣又夠，咁啊都幾旺嘅嚇，幾旺。我哋第一個點心送上嚟嘅就係牛肉腸粉，香西牛肉腸，咁啊豉油後加㗎嚇。似模似樣咁喎，起碼中間冇夾條生菜啊！我試過啦，真係同我哋去西關嗰啲路邊攤啊、半戶外座位嗰啲截然不同嘅，起碼佢砌得靚啲先，同埋裏邊啲牛肉係好多，係用牛肉碎或者叫牛肉餅啦。咁啊表皮嗰個腸粉皮咧係好厚嘅，但係就唔算太黏咯。有葱係新加上去，唔係冚埋落去嘅。入邊係牛肉丸嚟嘅。牛肉丸嗰啲牛肉係嘛？哇！都可以。佢裏邊嗰啲牛肉咧係有陳皮味嘅。我哋今日終於見識到咧，因為我費事影人哋啊，見識到咧，佢哋遊客嚟到廣州咧。點樣點心？遊客嚟廣州就知道點得多嘅啦。係啊，係咁噶。總之我仲記得上次我哋去吉隆坡上飛機之前，再去嗰度買嗰個飯，係咪？其實一個道理嘅啫，好開心啊！食得喺個飛機度。人哋係去再出去食。個女唔食嗰個雞翼，我都食埋佢啊。因為我哋廣州嘅點心係有一定保證，點咗啲咩都識點喎，牛肉球啦，鯪魚球啦，叉燒包啦，紅米腸啦，同埋一個意料不及咁大嘅蛋散咯。我哋嘅牛肉球亦都到咗啦嚇，咁啊有醃汁㗎，係淋埋落去，唔係另外點嘅。咁因為搭台啊嘛，所以冇乜所謂啊嚇。我開心嘅其實都。心又開心，因為平時咧都係睇小紅書知道佢哋點得大喎。咁另外咧即係之前同大家講過，下星期我係會開車去福建㗎，去福州㗎。我問咗兩位靚女咧，佢哋話去平潭島是一個必須要做嘅事情嚟嘅。咁啊講明我做嘅攻略都係啱㗎啦嚇。試下個牛肉球先。哦。冇牛肉。哎呦！葡萄居麻麻地。嗱，阿姨講嘅咋，唔係我講嘅，大家聽到㗎啦嚇，唔係我講嘅。葡萄居啊，不如嗰間叫乜嘢啊？湖邊嗰間都好食，不過一間。裏邊有馬蹄嘅，我見到嚇，有芫茜葱嘅。嗰邊嗰間就好食啲。咁但係佢個鯪魚球係咁樣嘅，
試下先。我覺得呢啲5折嘅仲翻嚟抵啲啊，咩性價比都可以。同大家講個古仔啊，不過嗰陣係疫情啊，另當別論。當時咧，我哋又喺呢度飲茶，冇人嘅，得2張台，好緊要，隔離準備封屋嘅啦，仲嚟飲茶我哋啊。咁咧食咗個牛球散嘅，咁啊今日就唔散啦嚇，今日可以。係馬蹄，係冇錯。咧就到糖沙翁啦，咁手工做嘅喎嚇。先牛蟹、蛋撻同埋糖沙翁之間考慮過，最尾揀咗糖沙翁，因為佢哋啲糖沙翁出品係唔錯嘅，嗱今次都冇變差，應該 keep 得住啲水準。煎餃都嚟埋啦，3隻，我哋翻去芳村啊、荔灣飲茶。阿姨細個住恩寧路，我哋成日喺恩寧路飲茶，即係依家。恩寧路啊，恩寧路戲院啊。哦，知啊，永慶坊啊嘛，知。係啊，永慶坊嗰度。成日去。阿姨講緊佢細個就喺金星嘅。好多嘢食啊都，飲茶各種食嘅。哇！咩雲吞麵啊嗰啲咁，我哋揾唔到。哇！好鬆脆啊！茶樓都唔少喎，好鬆脆。有雲吞麵啊嗰啲咁樣。有蛋味。係啊，嗰啲咩拉個腸。好鬆軟裏面。個糖沙翁幾好喎，嚇！係啊。阿姨啊！拍得住上次我哋去佛山食嗰個啊。食齋嘅，唔結婚嘅。蘇喜女，自梳女。有佢嗰啲姑婆講過一句話，我永遠都記得。佢話廣州係塊福地。係啊，真係嘅。係啊，有咩災害我哋廣州都冇。嗱，你颱風咧，佢唔兜入嚟㗎，好少唔係冇。去到第二咧，轉咗第啱㗎，跟住珠海就食到正㗎。係啊，到呢個咯噃。哇！好鬼大隻，好耐未食過咁大隻嘅煎餃啦。首先個皮夠薄，幾好喎，又唔會爆，咬梗係會爆啦嚇。裏邊都多肉汁同埋有隻蝦嘅，呢個都幾好。嗰兩位靚女出發去動物園啊，睇熊貓啊。嗱，動物園啊吸引咗唔少遊客啦。叫咗15碟嘢食啊佢哋，咁啊打包帶走，食剩嗰啲，真犀利啊！就係個糖沙翁，唔係嗰個炸彈散冇啫，係啊，真係犀利，真係嚇！落單嗰個嚟，佢問你哋係咪點錯咗？問佢冇啊，遊客嚟㗎，我哋係咁樣問佢要唔要吸一啲，唔使，因為佢哋話帶住去動物公園食。咁咧就有一個點心冇咗，就係個包冇食啫嘛。係，個包冇食過。一個包可以拎住走。動物園啊，食埋啱咯。啱嘅。動物公園啊。係啊，咁咪去動物園。就係呢個動物園咯。咁啊，同埋亦都交流咗心得。下星期我哋喺福建啊嘛，佢哋福建人交流咗好多。係，尤其喺漳州嗰部分講咗好多。啱啊，漳州。咁我哋而家都可以規劃好啦。其實同我原先嘅計劃差唔多。第一站就福州，第二站就漳州，跟住就翻嚟廣東，可能都係潮州汕頭噶啦啊。跟住就再瞓醒覺就翻廣州。嗱，暫定係咁啊嚇，到時睇情況。廈門應該唔去噶啦，我哋因為去過啦嘛。咁啊，泉州可能會去，到時睇情況，因為好近嘅嗰啲嚇。都係咁嘅，因為再入去裏邊嗰啲咩福建土樓嗰啲唔去，都係沿住海邊行嘅啫。我哋係埋單68蚊，可以啊嚇，抵食。我哋飲完茶啦。過對面市場行下，咁最近呢度嘅市場咧就係建設新村建設市場啦嚇，咁喺嗰度行入好近嘅啫。好勁啊！點解我話環市路似香港中環咧？喺廣州為數不多可以有手扶電梯嘅公共行人電梯嘅天橋啊！呢度有一個，其實後邊都有嘅，係為數不多。唔想上。係啊，不過講翻先牛飲茶嗰度啊，
老中青三代啊，真係老嘅阿婆婆啊，都其實都唔叫姐姐，唔係姐姐嚟啊，仲老過我阿媽嗰啲嚟㗎嚇。有一個阿婆婆去摸嗰個妹妹嘅頭髮，哎呀，佢話你啲頭髮好靚啊，咁啊好開心啊，睇見佢哋係啊，咁啊嗰兩個遊客嘅係都係好開心嘅，好健談嘅，同我老婆傾咗好多嘅。咁啊嗰兩個遊客離開咗之後咧，嗰兩個婆婆咧又同我哋講啊，廣州係一個福地啊，咁講咗好多嘅其實，不過冇錄影咁解嘅啫。阿婆婆係啊，好熱情啊！好熱情，好熱情，好啊，咁啊好事嚟嘅，咁樣好事嚟。對人哋外地遊客都好熱情。係啊，猛咁叫佢你哋唔使點咁多，好好笑。唔同嘅，人哋嚟到呢度睇見好開心。嗱，好似我哋68，其實佢大概使200到250蚊之間啦，我估喺嗰邊根本冇可能食得到啊。後尾都好，唯獨就係天氣熱咗少少啊。因為你打6折咯。梗係冇啦，先唔好講質素。上次我哋喺菜南又係食差唔多啲，已經又係200。係又係200蚊啊！菜南啊，佢哋忍住嚟叫啦，我哋已經啊。梗係開心啦！個包冇食嘅，我睇見佢哋係。咁去動物園好啊，不過可能熊貓今日唔出嚟咧，太熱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今日飲茶嘅63層啦，廣東國際大廈。翻到嚟你68蚊啊，你可以飲茶啦。68蚊，流環市東路咯喎，68蚊。呢度叫咩啊？63層。係啊，63層，68蚊。已經飲到茶啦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你打折咧，下午茶仲平啊，不過下午茶冇咁好嘅。係冇咁靚嘅出版。係啊，因為有時下午茶咧，佢有時咧蒸多咗咧，擺咗耐啲。擺得耐到，我哋上次就食過就係牛肉丸，應該係早茶嗰時啊，一路蒸到下午。不過就咁，嗰陣係疫情。疫情係，即係1時時啦，可能而家應該會好咗。而家嗱，今次食牛肉丸幾好食啊！冇上次咁嘅情況出現。上次就一啲都冇。削咗咯。即係唔係削嘅，就係蒸到爛晒、溶晒。係啦，因為咪就係早茶嗰啲咯，所以就係。早茶嚟嘅早茶啦，係啊，早茶啦。嗱，好似嗰兩個遊客咁，你食飽飽就再周圍去玩。15籠點心，數住佢15籠點心。佢話點咗15籠，係蝦餃啊點咗2籠。係蝦餃，睇佢食得好開心㗎。哇，爆晒汁，我哋見到佢。係啊，咁你咪真係可能真係200蚊到佢哋。200至250蚊我估。咁樣，哇！食到你。如果喺廈門啊，真係4籠㗎咋。係啊。40幾50蚊咁，廈門啲物價又貴咧。嗰兩個女仔咧，佢都係南方人啊，廈門人。食量咧都冇東北。聽講話東北嗰啲嚟到啊點心啊，仲誇張啊！識點㗎啦算。佢已經算識點㗎啦。點糯米雞啊、牛腩粉啊、粉麵嗰類啊。係啊，如果東北嗰啲嚟到，全部點晒嗰啲主食，但佢就食得晒嘅喎。都打包咗2盒啫，都係。咁啊，就去咗動物公園食。睇熊貓啊。就叫做保利時光里咁啊，環市東路呢邊應該都算叫唯一啦呢種商場。計唔計友誼？友誼唔係呢啲咁樣噶嘛。呢個都開分店喎，開門店。係啊，商場就啱啱開門嘅，而家10點鐘。友誼嗰度可唔可以整翻個吉之島啊？係啊，好啊。係咯。好似即係其實佢而家麗柏執笠啦嘛，係啊，麗柏啊改佢啊，係啊，整翻好少少，有啲餐飲啊，有個大超市咁啊，咁啊差唔多。前面仲有呢個正版嘅，應該係世界盃官方零售店，同埋賣手機。呢邊就賣衫嘅，賣電話啦，同埋賣波鞋嘅，咩波衫賣阿根廷啦，係啊。度個超市就盒馬先生咯，咁我哋就繼續往嗰個方向行過去嘅，一行前少少就已經係市場嚟㗎啦，其實都方便嘅。咁啊呢度咧仲有一個經常會上電視台啊，即係新聞嘅就係咩咧？電視台嗰啲人啊偷懶啊，咁有啲話題咧就會過嚟呢度搏咪嘅，即刻揾人街邊採訪啊，街採啊，即係叫搏咪啊。香港觀眾應該知咩意思㗎啦。好近啦，隔離一行過嚟就係啦電視台。咁啊喺翻環市路又好似又懶咗啲咁啦，咪過嚟呢邊咯。而家好似少咗啦。據說咧有好多電視台嘅名嘴啊，都係住喺呢度嘅，有幾個
都係住喺呢度嘅，我知道。附近喺環市路呢度算比較舒服嘅啲大商場咯，即係比較適合逛嘅商場咯。係啊，嗱，你又有超市，又有嗰啲奶茶店咁樣坐下咁咯，又有一停車。但係友誼就唔係好適合逛，即係你話冇咩嘅大家樂咩餐飲店嗰啲唔多。嗱，你又有惠愛飯店嚟㗎。係，而家多咗惠愛飯店。係啊。哦，行過馬路。咁同埋佢哋經常會有啲活動㗎。我有個小學同學啊，就喺呢度做嗰啲策劃經理，即係搞活動嗰啲經理嚟㗎。咁啊，嗰啲好似都係佢搞出嚟㗎。係啦。去茶餐廳食港式嘅都幾多人㗎啦，坐喺度。西多士咁咯，嗬。係啊，幾多人？就飲下檸檬茶。咁但係呢邊咧茶樓相對少啲，唔係冇有啊。咁啊，但係咧會比較貴嘅，我知道係。天氣熱。唔係，即係你話有。有好多茶飲嘅。好似前邊開咗個陶陶居，近呢半年開嘅。你一路過去都有嘅，大佬。幾舒服啊嚇！呢個係賣咩啊？賣粽啊！呢個係自助販賣機啊！哦，呢個係寵物零售站，明啦！呢個係嗰隻狗啊！嚇咩啊？我以前而家日日搞咁耐咧，其實就都好休閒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下搞咁耐都咁旺啦呢度。都冇天河。陶陶居原來喺呢度啊！即係嗰個叫咩啊？綠運小區咩事啦，真係。但係嗰條地鐵搞得耐，好多等嗰啲餐。嗰啲好有格調嗰啲咖啡店啊、酒吧嗰啲啊。酒吧特別酒吧，以前酒吧一條街。幾多連鎖式餐廳走咗啊！披薩克又唔做啦，仲有麥當勞都幾難頂啊！係啊，連廣州第一間星巴克喺嗰度啊，唔做啦。咁你門口日日喺度，日日喺度揼，有咩心機啫？係咪？咁你要城市要發展，冇地鐵又唔得嘅。希望修好地鐵之後，嗰度又成為廣州一個新嘅賣，因為呢邊係啦，因為嗱你天河啦、永慶坊後尾新出嚟啦，芳村有幾個都係老城區，你唔好同我講南沙嗰啲，南沙幾好都係南沙，揸1個鐘頭車嗰啲唔計。好似先頭嗰啲遊客，佢係唔會考慮，我喺度飲完個茶去南沙噶嘛，係咪先？坐1個鐘頭車啊！附近又有動物公園，梗係動物園、動物公園咁啊嘛嗱。呢邊你如果嗰度搞翻條酒吧街，咁啊夜晚又可以去消遣下，睇完龍貓之後，大把嘅酒店，仲要係比較即係正經嘅，性價比又好高。嗰種老牌酒店啊。佢唔似啊北京路嗰啲民宿係平，再平啲。咁但係咧就對比酒店始終會爭少少啊！你睇下先頭嗰度全季都準備開新店啦，係咪？有道理嘅，人哋唔係傻仔嚟啦。就係等條地鐵。係，希望年尾可以搞掂啦。我哋都唔知幾耐冇夜晚過嚟啦。係啊，個女細個成日去㗎，同佢去嗰度。而家收路咁，去咩去？嗰度有一間好披薩好好食嘅披薩。係，不過好似執咗啦。唔係咩番茄喎？嗰個係嘛？唔記得啦。呢個係湛江豪莊。哦，真係可以多啲嚟呢邊喎。條路又闊，同埋咧嗱，佢管得好，係咪冇電雞啊？佢唔俾佢入嚟㗎。呢一個鏡頭望落去冇啊？係咪？條路闊，佢咪唔使懟上嚟呢度咯。算係咁㗎啦。算係咁啦，管得幾好。如果唔係啊，依啲都係電雞啊。係啊。喺深圳。哦，咁啊，去睇下先。翻去就到我哋要去嘅市場啦，前邊嗰個車嗰度行入去。好多個人買餸㗎呢邊。好多人嚟買餸㗎。最出名嘅爛尾樓，咁啊而家冇爛尾。而家就盤活咗啦。盤活咗啊！但係就好多啲外國人喺度住。印度人。租晒。咁啊呢度又有新屋又有舊屋嘅，呢度建設新村咯。係啊。好似前邊嗰啲咁嘅舊屋，有防盜網嘅。佢有少少似，佢仲早過天河。啊，佢早好多。幾耐嗰時酒吧街㗎嘛。係啊。
後尾先過晒天河嘅啫嘛。係啊，後期咁嗰度揼爛晒，咁就走晒天河啊嘛。啲酒吧係清吧嚟嘅，就唔似話爬題嗰啲咁 disco 啊、live show 啊，有人唱歌跳舞，唔係嗰啲。爬題嗰啲咧就有少少似早幾日咧，我哋去到獵德啊嗰啲咁樣喺度唱歌跳舞 Big Bang 咁樣唱嗰啲嘅。咁咧建設路馬路咧，以前啦我講就唔係嘅，清吧兩個人坐住都有摸下酒杯底，飲杯紅酒仔咁嗰啲咁樣嘅嚇，就有少少唔同。哇！好涼爽喎，今日又算係咁啦。琴日我去到順德熱到我啊，我都唔知唉，好似中暑咁啊！今日唔會。你行市場，哇！我都好耐未嚟過建設市場呢邊啊，好耐。自從佢起地鐵之後就係。以前仲喺呢度揾停車位停車。唔係啊，我踩部單車就。踩部單車擺喺呢度。咁單都可以踩單車掉翻去啦。同事啊。你以前有個同事。佢住喺邊度啊？歐莊啊。歐莊。都嚟呢個市場都係嚟呢度。係。我哋隔離屋又嚟呢個市場。係。唔去芳村咪嚟呢度咯。後期啊。就西朗。周圍去啊嘛，梗係順便買埋㗎啦，少咗過嚟啊嘛。平咧，第一嚟客源夠多啦，呢度咁多人住。第二咧。就係因為呢度啲租金亦都唔係太貴嘅，我唔怕講啊嚇。其實咧軍隊嘅物業係不能夠出租嘅，但係呢度係為數不多可以出租俾市場，因為當時佢哋申請過㗎。因為如果冇咗市場咧，附近啲居民係冇辦法生活得到嘅，咁所以就特批可以軍隊嘅物業，其實呢度軍隊嘅物業嚟㗎，其他都唔得㗎啦，已經係管理極為嚴格㗎。似我哋以前洗衣店咁啊，我哋曾經試過喺佢哋嗰啲地方裏邊開㗎，咁都唔俾㗎。佢話：哎呀，全部都係服務自己人嘅啫，唔俾，唔好意思嚇。咁啊，呢度係特批嘅。咁其實有時候唔使咁死板㗎，呢個就係一個好嘅例子啦。咁啊，好多嘢買嘅。以前咧，我咪成日話我賣個豬腸粉嘅，咪喺呢檔攞貨㗎咯。牛肉檔變咗咩？變咗賣菜。係喎。我記得以前牛肉檔嚟嘅喎。而家變咗賣菜，咁今日我哋買啲咩好咧？其實肉你都可以買啲嘅喎，不過怕唔怕雪櫃擺唔落咧？個夫人檢查過雪櫃咧，啲嘢係都清得七七八八可以賣下。不過咧，我阿爸阿媽過2日翻嚟又唔敢擺咁滿，不過其實冇乜所謂。靚喎，朝頭早就可以買啲排骨啊！可以，好靚啊，好靚。28蚊啦，揾條有軟骨嘅。好靚。一條。排骨15蚊半，真係平真。以前呢度40-50蚊夠膽死嘅，逐行啦。呢個市場咧，老婆先頭所講啊嚇，點解會中意嚟咧？就係佢有明碼實價，寫得幾清晰。咁你話夠唔夠西朗好咁啊？梗係西朗平啲、闊落啲嘅。但係市中心嚟講咧，呢度算係幾好㗎啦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明碼標價。係啊。淘金嗰度唔寫價。係啊，唔寫㗎。呢啲寫得清清楚楚。節瓜靚喎嚇，3蚊半有毛 ，size 又合適。呢啲好嫩啊，食起身。一咬就爆汁咁㗎，呢啲嫩嘅。啲毛又要夠硬，咁啊新鮮，即係唔係擺咗好耐嘅。3蚊半。咁佢寫本地，其實通常都係南海嗰邊嘅嚇，南海都算本地㗎啦。魚公作嗱個作字就咁寫㗎啦，即係好似咁樣下邊嘅苦瓜，好旺喎呢檔老細，做到停唔到手。咁佢哋都擺得好企理嘅，同埋感覺依家已經好咗，仲有佢哋有冷氣啊，雖然唔係話凍到雪櫃啊、星巴克咁凍，但係有冷氣，同埋地下咧比以往乾淨。咁啊雖然係少量積水，但係比以前乾淨。2蚊半西瓜，普通嘅苦瓜就係咁嘅價錢啦。係啊，我屋企仲有火龍果，會專門有工作人員喺度掃地㗎。咁同埋個價錢亦都唔係太昂貴。譬如佢買咗3個芒果，唔係3個檸檬，3蚊雞，1蚊一粒。比以前要好，當熱添，不過就8蚊。咁嗰啲輕稱嘅嚇，呢個市場變化都頗大嘅，好多檔口位都搬過下。
雞蛋、純糧餵養。無防腐、阿姨童年的味道。區域又賣菜啊，賣菜都咁多檔啊嚇，咁啊有賣肉嘅嚇，我哋啱先都去過買肉，咁啊仲有買啲副食，即係譬如話啲熟食啊，咩餃子啊嗰啲咧，又或者係腸粉啦，啱先都講過啦，係一啲水產啦，不過唔係呢個啊，金錢肚、牛肉丸呢啲咯。不過而家唔買牛肉丸啦，我哋過嚟過都已經唔認得路啦。因為成日有時啊出去就順便買埋，一係咧就上網叫。係啦。松糕馬蹄糕新鮮。雪藏魚，哦嗱呢度係啲雜貨，即係成車咁賣，仲有好多煲湯料。咁啊呢個市場咧，除咗呢度咧，其實外邊都仲有好多呢啲同類型嘅東西賣㗎嚇。便係賣水產嘅，蝦啊、蟹啊、魚啊，各種都會有㗎啦，好齊全㗎，價格都唔太貴。係食排骨，唔買海鮮，唔買海鮮，係多㗎。錢都唔係好驚人㗎咋，8蚊一個，5蚊一個，哦唔好意思啊，都貴嘅嚇。住喺我哋嗰度咧，好多人啊都唔去樓下華僑新村嘅市場啊。嗰邊啊，淘金嗰邊好多過嚟呢邊買。係啊，咁開部電雞寧願就過嚟呢邊買。等個地鐵修好嗰條路之後咧，就好行好多就好嘅啦。聽講有地下商場。連通過去地鐵站添啊！有水果黃皮13蚊啊，先進鳳冇寫幾錢，龍眼15，糯米糍25，40啦，起碼都嗱糯米糍都係25啫嘛，個開35，仲有斬料檔苗斬開咗好多年㗎啦呢個。咁啊市場咧就唔單止先頭裏邊啊，外邊都仲有好多㗎。延伸晒啦。延伸晒出去㗎啦，所以喺度開車都幾困難㗎嚇。係難啲啊！我疫情嗰陣經常開車過嚟都幾困難㗎。你睇下建設6馬路地鐵施工啊！啲車要從環市東路啊，北滘長環路經東濠涌。哇！高架底下，我都聽唔到佢講乜。哇！兜咗好遠啦已經，係啊，兜咗好遠。呢邊咧就慢慢會通翻過去建設6馬路嗰邊，即係先頭講話收緊路嗰度啊。咁啊都係咁多㗎，建設新村啊，唔係全部都係嗰啲多嚟，而且都仲幾舊㗎。哇！呢個做咩？呢個抽嗰啲㗎喎。抽屎啊！呢個。呢邊又有一個小市場，以前好似賣水果呢度係咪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呢就係啲鋪嚟，我都唔記得。係唔記得賣咩啦？唔記得啦。而家變成咗咁。入去睇下啦。好啊！樓上嗰啲住戶就真係要同意先得㗎。你樓下係市場。咁啊好處就係方便咯，但係咧即係肯定係會冇咁安靜啊，都係衞生方面又要搞好㗎啦嚇，要養多幾隻貓先得㗎，住喺上邊，一隻都可能唔夠。咁佢呢度就唔係好大嘅，呢個細嘅市場，又睇啱3蚊8澳洲芒，可能好酸啊，應該未必會酸，少酸都冇所謂嘅。酸甜最好。係咁靚嘅，有冇澳洲嘅觀眾話到俾我聽係咪澳洲嘅芒果就係咁樣樣嘅？品種啫，應該品種啫。真係又嚟啦，乾瑤啊！我哋之前食過，有一次食過幾好嘅。甜啲㗎佢喎。係啊，唔要芒果要你想要榴蓮？唔好啦，食唔落啊，食唔到咁多啊。都係要睇下嘅，15蚊半一斤，冇裂開嘅噃，得唔得？7、8、9，哎呦，諗緊啊！呢個區域咧係幾多嘢賣嘅，因為我哋嚟得少咁解嘅啫嚇。全部都係賣菜啊、啲雜貨鋪啊咁嘅，好多㗎。又有麵包店、煲湯料。我建設2馬路咧，嗰啲屋咧附近最舊嘅，好舊嘅，似對面呢啲咁啊。咁啊，下邊就係一啲雜貨店嚟嘅。最舊咧就係呢個樓梯啦嚇，喺廣州揾唔到太多嘅。
呢個樓梯，我有同事住喺呢度樓上。呢度仲舊過西關嗰啲個感覺。咁啊，當然舊唔過嗰啲清朝嘅，呢啲又唔係清朝嘅，自己宿舍嚟㗎。點解叫建設新村？據說咧就係建設廣州嗰啲工人啊，咁啊你要俾地方嘅人嚟住㗎嘛，當時咁啊就係聚居喺呢度嘅啦。據說係有一種咁嘅説法嘅。到退休年齡啦，咁啊喺度安享晚年咯。步之遙轉過隔離咧，高尚住宅嚟嘅噃。公園就喺度。去到麓湖咯。麓湖又遠啲遠啲。去越秀公園咯。係啊，都遠㗎啦。都遠㗎啦。街心公園咁咯，呢啲。係啊，唔想咁遠咪喺度咯。以前呢度咪驗核酸嘅咯。係啊，我都排過隊啦。排過，梗係排過啦。佢哋啲建設工人咧，即係當時啲工人咧，佢未必就係廣州本地咁，所以咧其實呢度係聽到普通話會相對多少少㗎。你咧就一直往前行，咁就一直往前行唔到㗎。係，佢封住路嘅，我知道。封住路㗎。封住路。即係建設6馬路封咗嘅而家。呢度封到都好麻煩㗎。無論揸車行路咩都麻煩㗎啦，呢度。兜後邊。即係嗰啲建設環幾馬路嗰啲咯。4、5路嗰啲。係啊。4馬路係嘛？4定係咩嘢啊？5啊，呢條4係嘛？3。唔知。你真係考起我啦。4馬路係4馬路。咁啊，呢度銀行隔離咧，就係我講啊，之前係食 pizza 好食嗰個位置咯。而家變咗柯達檸檬茶。最舒服就6馬路，係邊個位置咧？大概嗱，見唔見到前邊嘅煙塵滾滾工地咧？睇唔睇到啊？其實就係嗰度啦，正就係嗰度。行唔到嗰度㗎啦，而家。哦，即係行唔到添啦。係啊，我一次行出去行唔到啦已經。哦，咁依家點行啊？要行翻呢度咯。即係喺呢度轉咗。4馬路呢啲咯。哦。可以去嗰個嗱嗰個拉丁餐廳。拉丁餐廳。仲有開㗎。自助餐。巴西燒烤。係啊。烤肉喺你面前切。好耐啊，開到。嗱，即使係咁樣整到咁啊，都係仲會有啲酒吧㗎噃。仲有啲牛火鍋少啲啊！你話如果佢唔係整成咁嘅話，呢度會幾旺啊？梗係啦，真係啊！啲路咧就未規劃好啫，到時搞掂晒呢度規劃好幾好㗎。係啊，就係因為嗰個猛咁拆啊嘛。你呢度都聽到啲聲咁樣，咩心情都冇啦。嗰杯酒飲到嘴邊都。左邊呢度啲行咧，之前啊都有好幾間酒吧㗎嚇，但係而家咧就冇晒啦，呢一站變成腸粉王啦、沙縣小食啦咁咯。夠歷史啊！呢啲社區啲樹木幾多，咁但係咧通常係咁咧，就會比較難擴闊啲道路啊。所以咧其實做酒吧街啊嗰啲係最好㗎。嗰啲拆遷補得好貴嘅。哦，即係後邊拆遷。嗰邊嗰啲啊。哦，我對面係鏡頭正前方。睇你好唔好彩㗎啲。係睇運氣啊要。好似話廣州市之中佢係。而家係過得最貴啊！其實都好啊，搬走以前啊嗰度啊係醫院後邊嗰啲殮房嚟㗎。嗰度。唉，依家就梗唔係啦。走啦，傻啦！快啲走啊！即刻簽啊！你如果你拆咗，佢睇下有冇回遷都冇到。等到幾時啊？仲要補錢咧？佢俾嗰個價錢如果有回遷，好似喺廣州入邊都好多價。好高㗎，好高啊！俾到好高。醫院嗰度後邊。係啊。傳染病醫院殮房，哇！你真係，聽到都刺激啊嚇！遠啲嘅，冇咁近嘅，但係都係啫。好多呢啲西餐廳啊。係西餐廳。即係土耳其菜嚟㗎。係。而家變咗呢個月明苑仲有。即係嗰間星巴克都變咗土耳其菜啦。係。我哋行怡安廣場過去啦。係啦，可以睇下怡安廣場。怡安廣場冇變嘅。係，怡安廣場冇變嘅。不過你話同以前咁旺比就爭咗好遠啊！咁樣突發，不過即係要發展係要咁噶啦，你冇辦法㗎啦。忍一時嚇。係啊。第二日就靚晒咁咪好咯，又方便。嗱，你話如果下邊整埋地下商場咁，我哋可以多啲過嚟呢度餐廳行下食下嚇。都係啲土耳其啊。冇錯，因為佢有特色啊。而家就爛地啊，梗係有特色啊。得到佢整好啦，而家咧都有好多嗰啲外國菜啊、中東啊嗰啲咁樣好多嘅，就喺呢度翻出去啦。哇！聯安廣場。
當勞仲喺度，麥當勞仲喺度，嗰間七仔仲喺度，係好似賣雪茄利苑仲喺度，利苑仲喺度，利苑啊，係以前我哋間公司上市咧，委託事務所啊，會計師事務所咧都喺呢度樓上㗎。哦嗱，仲有路環添喎，依家同埋瑞幸咖啡咯。見到兩間咖啡店咯。哦，賣雪茄嘅都仲喺度，不過未開門啫嘛，冇咁早開門嘅。舊式商場。就係咁啦。仲有串燒添，嗱寫字樓有寫字樓咧就會賣咖啡好生意㗎。個利字我見到利苑仲喺度，應該係大嗰層。好似係廣州第一間。係啊。係嘛？你而家佢梗係再喺出邊開分店啦。係。仲喺度搞咩？仲有便利店，嗰個係全家便利店，呢啲係老牌嘅商場啊。咁係新加坡公司管理嘅嚇，翻全家便利店呢度出翻去先。因為建設大馬路嗰度行唔到㗎啦。要行翻呢邊。希望佢快啲整好，希望年尾搞掂咯。快啲整好啦。係啊。20年前。要喺廣州睇病，咁啊都喺呢度揾過呢一個如果廣場。佢之前幫個朋友老細啊，老闆個朋友，即係深圳屋企人要睇病，就想附近租個好啲嘅地方，就問過呢個價錢，我就睇過都要3500。酒店啊咩嘢，公寓因為佢要長租啊嘛。咁就係都要3500，不過環境都算。環境好，梗係好啦。裏面仲有呢個披薩店添，呢個好出名啊！珠江新城有分店咯。因為佢整好地鐵就超正呢度，呢邊好多類似超正。呢邊又有啊，嗰個係賣咩啊？賣書啊，定係花店咧？唔知啊。地鐵站口都整好埋啦。係啊，嗱，真係見到眉目啦！原來地鐵站口喺呢度。都可以喎。好，都好啊。我哋過嚟都方便喎。佢有地下通道㗎。係啊。唔係使整咁耐。嗱，個地鐵站已經。我真係第一次見到啊！以前個女咪就同佢嚟呢度玩㗎咯。佢好在咧，嗱，花園酒店咧，近呢邊佢冇咩房。即係佢就睇到，即係佢係近嗰邊咯嗱。哇！怪唔得怡安廣場點頂都要頂住啦。個地鐵站口喺呢度。係啊。個麥當勞都冇做。建設六馬路嗰一紮鋪都冇晒啦。冇晒啦。唔怕，地鐵站一整好呢度，不得了。不得了，唔使去啊！陸運小區啦，唔使陸運小區，酒吧好有格調嘅，好多呢啲格調嘅酒吧，好有格調啊！嗱，呢個係咖啡店啊，咖啡店，或者嗰度係咪？又係有，佢呢度多，嗰個係食 pizza 嘅，係啊，好多外國菜啊，西餐。總講緊咩意思咧？就係因為好多人咧，外國人喺度做生意，喺度居住生活，喺度飲飲食食，咁所以咧係會係更有異國風情。就係咁解啦，即係好似韓國街咁啫嘛，係咪？佢一定係正宗㗎，因為韓國人喺嗰度住喺嗰度食，有得唔正宗咁解啫嘛。呢邊係中東菜，同埋啲西餐啊，即係因為咧建設六嗰啲係本地人開㗎。係啊，係啊。呃下啲靚妹啫，我女嗰啲咧咁嘅啫嘛。係啊，我哋食過啦。係啊，也就係咁嘅。好一般。也就係咁，冇乜邊間係好有亮點。庭院嗰啲人哋嗰啲開咗幾廿年。越南菜啊，邊就係我哋司徒所講建設六馬路咯。我哋喺出邊往左轉咁就去得翻外邊環市路嘅啦。佢可能底下咪有地下商場啊，搞咁耐。就係有地下商場先搞咁耐啫嘛。如果唔係呢度你唔使整啦，冇錯啦。咁就做成年幾兩年。希望快啲啊！快啲啦，係。仲有呢啲仲有啲賣外國商品嘅超市，啲中東嘅。中東超市乜？即係呢邊咧係俾建設即係你啱先講天河嗰邊咧係正宗啲㗎，我都未睇過嘅。我唔知咩嚟嘅，除咗雪糕。阿拉伯文你識唔識睇？你嗰個阿拉伯文嚇？因為好多阿拉伯菜。係。哦。哇！呢間得意喎嚇。清真阿拉伯。即係如果呢度條地鐵搞好咧，呢邊應該都 OK 㗎啦。比較有異國風情。都行得。行到啊，但係嗰度行唔到啊，怡安啊，你睇下。喂，而家兜嗰度啦。要兜一兜啦，怡安嗰度封住嘅。你平時開車都煩啦，咁樣，哇，等成10分鐘啊呢個位。係啊。
呢啲店就好好貴啊！以前話好難做啊。變咗土熱。係。廣州第一間星巴克就喺前邊。就係喺前面啦，好世界廣場嗰度。你諗下，星巴克都將廣州第一間店安排喺呢度，係啊，係咪？就講明呢度係有一定嘅影響力、吸引力㗎啦嘛。佢唔會去龍津路㗎嘛，雖然龍津路都有開，係咪喎？執咗啦。執咗啦，呢度都執咗啦。呢度都執咗啦。變到土耳其餐廳啦，好靚啊！係。嗱，呢個肉騰騰都執咗啦。肉騰騰都執埋啦。唔係呢度啊嘛。搬咗隔離檔，好世界廣場都封住咗啦。佢封住，但係佢入邊有。佢外牆翻新啊。跟住嗰個賣衫嗰間。哦。日本嗰間賣衫。哦，唔係日本嘅嗰個。嗰個叫做唔記得咗名啦，都喺上邊。係啊，都喺度㗎，但係可能都冇咗啦。喺度嘅做，呢度入去就係工地咯。佢有冇講做到幾時啊？嗱，喂，唔係喎。13號線喎，13號線2期喎，唔係10號線喎。哦，我哋都記錯13號線，我哋都記咗13號線，但係冇講幾時結束喎。20幾號線都開咗，13號線都未搞掂。12，嗱呢度寫嘅。兩條地鐵線啦，咁就。呢度寫嘅。一頭一尾啊。12號線同埋13號線，換乘站啊，怪唔得啦。進攻時間24年。咁就有5號線啦，咁咪3條線。係，你之後講話星巴克咧，第一間分店咧就係呢個位啊 ，exactly 就係呢個位啦。變咗食咩啊？中東菜啊。pizza 90。正宗唔使搭飛機去食啦。係咯，呢啲係嗰啲正宗。黎巴嫩風味，黎凡柏美食，佢叫做黎巴嫩風味啊。咁啊，土耳其 pizza。呢個我哋咪食過咯，喺馬來西亞，呢度賣72蚊。馬來西亞平啊。咁梗係㗎啦。馬來西亞呢個好似唔知20幾定乜嘢咁樣，馬幣。咁仲有一啲飯。馬來西亞有好多。哇！成隻羊髀咁樣擺落去。138。咁啊，仲有雞飯。雞飯。羊髀飯。係啊。都係啲中東菜咯。哇！呢個得意喎。哇！呢個未見過。火焰羊肉。火焰羊肉，其他嗰啲都有啲。有啲見過，但係唔係食過。哦，呢個好食啊！馬來西亞平嘅食呢個。係。我記得我哋嗰餐200幾蚊，哇！食到我哋兩舐脷。個土耳其餐廳嚟嘅，哇！好多。唔正宗廣州嗰啲。你哋認得出幾多個啊？正宗嗰啲。你認得出幾多個球星啊？球星嚟㗎呢啲。球星呢個智利。大一個。呢個 Speed。哇，係喎。嗱呢個 C 朗拿度，上邊碧咸，係咪？好多啊，唔數啦嚇，唔數啦。咁就有佢哋總統。旗隊如果有波打嘅話，應該呢度就會好多客人㗎噃嚇。好啦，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。我哋都係成日翻去平時去開西關啊、芳村啊，偶爾翻嚟屋企附近行下，呢度都幾多嘢玩，幾多嘢睇啊！幾多嘢睇，幾多嘢玩。冇錯冇錯，下集見，拜拜。